如果你睇聖經馬太福音去到尾嘅時候咧，咁啊耶穌咧就曾經同啲門徒講過啊，又指住嗰個聖殿，你睇下個聖殿咧，一嚿石頭都唔會喺另一嚿石頭上邊啊，跟住係啊，咁跟住咧，咁啊後尾咧，你見到23、24章裏邊有好多啲門徒問耶穌關於末世嘅事情嘅咁樣，咁啊嗰陣時耶穌都講到咧，就係話呢個世界有一日咧都會有一個終局嘅。咁啊喺呢個終局嚟到之前咧，會有好多嘅天災人禍。咁樣咧，我哋見到上個禮拜五喺緬甸咧發生一個7.9級嘅大地震啦。咁隔離嗰個泰國30幾年都冇地震過嘅，咁啊無端端石地震成陣樓冧咗啦咁樣。咁啊上個月日本政府咧就已經係出咗個通告，唔知大家知唔知嘅咧？佢出咗個防災指引。直情咧就係講俾啲市民聽，咁樣咧就係話，富士山如果一旦爆發嘅時候咧，就會咁樣啦，其實都幾恐怖嘅。你睇翻嗰啲防災指引啦，咁佢講過咧就出到唔知幾多萬噸嘅火山灰咧，跟住之後咧就會遮住2個鐘頭就去到東京，跟住咧就嗰啲火山灰咧就會係好多沉積啦，跟住咧就會遮住個天空，咁啊2個禮拜咧都會係日頭都會見唔到太陽嘅咁樣，咁啊叫啲人咧最少要整定好多，預備好多，起碼2個禮拜嘅糧食啊、水啊咁樣，咁樣有晒防災指引已經出咗，係上個月出嘅嚇咁啊佢估計咧如果真係爆嘅時候咧，即刻已經影響大約4000萬人嘅啦咁樣咁啊除此之外咧，喺過去嗰幾年咧喺無論喺中東以巴戰爭啊，打埋敍利亞，而家美國射也門啊咁樣，跟住俄羅斯啊同呢個呢個烏克蘭啊又喺度打到亂晒龍啊咁樣再加埋咧近來整個DeepSeek 呢個深層搜索，跟住無端端壞事又爆出嚟，大家咧就諗下，會唔會第時好快就變成咁樣咧？大家知道呢個係邊個？知唔知邊個啊？係 Terminator 就係呢個，就係佢啦。咁啊會唔會好快即係呢個AI 呢個人工智能失控，跟住咧就取代人類？結果咧就係咁樣咧咁樣。咁所以咧喺近來咧越嚟越多嘅人咧就會去思考呢個問題，特別啲基督徒諗其實係咪主再來越嚟越近咧？神個國嘅終極來臨係咪越嚟越喺我哋前邊咧咁樣？其實咧有啲科學家咧已經係將嗰個末世時鐘，大家知唔知咩叫末世時鐘啊？末世時鐘咧就係當年係有份發明原子彈嗰個科學家同另外一班嘅原子能嘅科學家咧，佢哋就整咗呢個咁樣嘅模擬嘅一個鐘。咁樣咧佢嗰陣時就話：世界末日咧好快到嘅，得翻7分鐘嘅啫咁樣。咁跟住咧佢哋咧耐唔中佢哋就會係檢討一下睇下而家嘅狀況係點樣樣。咁樣咧就最近一次去撥呢個末世時鐘咧，又撥咗1秒嘅啦已經。咁啊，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剩翻89秒嘅啫咁樣嚇，或者即係好短嘅時間。即使咧個末世真係越嚟越近啦咁樣。你有冇認識啲肢體咧？就係有啲咁樣嘅諗法㗎？有嗬？你自己有冇啲咁嘅諗法㗎？都有嗬？驚唔驚啊？唔驚。係啦。咁啊，如果我哋睇聖經嘅時候咧，主再來咧係必定會發生嘅。咁啊，如果你話嗰個人唔相信耶穌再來嘅時候咧，基督教就覺得佢係異端嚟嘅咁樣。所以主再來呢個世界有一個呢個我哋見到呢個世界係有一個末日，有一個終局咧係基督教裏邊一個正統嘅一個核心嘅一個概念嚟嘅，唔好懷疑嘅。咁所以咧主再來一定會嚟㗎啦。咁所以我哋唔需要好負面、好消極、好驚啊咁樣咁啊。過去嗰幾個禮拜我哋講崇拜嘅時候，我講嘅道都係講聖靈嘅工作。咁我哋之前係講過話聖靈喺人裏邊嘅工作聖靈有人裏邊，你即管分做2大類聖靈內住，聖靈住喺我哋裏邊咧，係幫我哋咧係成熟，係 maturity 係成熟，越嚟越似耶穌基督越嚟越聖潔越嚟跟住咧，我哋話聖靈另一個工作咧，就係話加能賜力俾我哋，賦權俾我哋，係 empower 我哋做乜嘢啊？係 ministry， 一個係 maturity， 一個係 ministry。maturity 就係話我越嚟越似耶穌係我。ministry 咧就係話做神嘅事工，出嚟將福音傳俾其他人，擴展神嘅國。咁樣咧，我哋就話聖靈兩個工作，幫我哋越嚟越成熟。聖靈嘅內住，聖靈嘅賦權，幫我哋有能力裝備我哋出去做神嘅工作，拯救靈魂，擴展神嘅國。咁
咁樣咧嗱，我哋上次講咗呢兩樣嘢之後咧，跟住咧今日我哋繼續講聖靈嘅工作，就係聖靈喺神嘅國裏邊嘅工作。頭先咧就話聖靈喺人裏邊嘅工作，而家我哋就講聖靈喺神嘅國裏邊嘅工作。記住，神嘅國必定會降臨噶啦，但我哋唔需要負面消極啊，我哋唔需要擔驚受怕，我哋可以好正面，可以好積極咁樣去面對呢件事情。咁樣咧就其實咧基督徒咧如果我哋用踢足球嚟做比喻嘅時候咧，我哋唔係打防守波嘅。我唔知你有冇睇過防守波？你知唔知咩叫防守波啊？11個人企晒喺禁區裏邊。你知足球個禁區幾細㗎啦？咁佢為咗唔輸波，一級都唔失嘅時候，一球都唔失嘅時候，11個人就企晒喺裏邊。咁就根本你人生有啲人牆咁好難踢到入去嘅咁樣。嗰啲叫防守波。咁但係基督徒咧就唔係打防守波嘅，基督徒咧打進攻波嘅。因為咧耶穌係話佢話天國若是俾咗我哋，陰間嘅門唔能夠勝過。咁所以咧我哋個工作咧喺神嘅國裏邊，我哋唔需要驚嘅，神嘅國必定會來臨㗎嚇。咁所以咧我哋係要出去，唔係擔驚受怕。哎呀喺度捱打，哎呀我有病啦，哎呀我呢個財務有問題，哎呀我家庭有問題，喺度捱，唔係嘅，我哋係積極嘅，我哋可以出去攞翻神已經有嘅嘢，唔單止我哋攞翻嘢。神俾我嘅嘢俾我哋自己，更加咧去幫身邊嗰啲人帶佢信耶穌，跟住咧佢俾撒旦偷咗啲嘢，你幫佢攞翻。呢個係我哋嗰個我哋基督徒嘅使命。今朝揸車翻嚟，咁我頭先都同阿師母講，係臨入隧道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彷彿有聖靈同我傾偈，咁佢又講有一個咁樣嘅意念浮咗出嚟，咁啊聖靈就彷彿問我喺舊約裏邊嗰啲以色列人咧。佢哋唔認識神 ，O 唔 OK 啊？掂唔掂啊？啱唔啱啊？你覺得咧？唔認識神得唔得啊？梗係唔得啦！唔認識神咁咪亂嚟咯，咁樣係咪啊？咁跟住神就繼續問我：咁喺新約裏邊咧，耶穌嚟咗啦，咁樣咁嗰啲人唔認識耶穌得唔得啊？得唔得？梗係唔得啦，係咪啊？咁跟住神再問嘞，而家去到呢個使徒行傳之後嗰個時間，我哋話一個聖靈嘅工作嘅年代，咁唔識聖靈得唔得啊？唔得啊！咁所以過去嗰幾堂咧，我哋都喺度講關於聖靈工作聖靈係有位格嘅，聖靈唔係淨係能力咁樣咁我哋講咗好多，咁我哋今日繼續講，咁啊彷彿聖靈提我哋，聖靈真係好緊要㗎。不如你同隔離哥講，聖靈真係好緊要㗎。其實聖靈知道嘅，聖靈知道我哋當中有啲弟兄姊妹咧，同佢唔係好熟㗎，係咪啊？真係唔係好熟嘅，好似一個之前我講嘅神學概念啊，或者就係話唔好煩佢啊咁樣，好緊要嘅。如果我哋喺呢個嘅年代，我哋唔認識聖靈嘅時候，我哋同聖靈冇嗰個好互動相交嘅時候，就等於耶穌個年代，耶穌喺度啦，耶穌喺你個城市裏邊啦，但係你冇同佢互動相交，好嘥㗎。所以好緊要，好緊要，好緊要。聖靈唔係淨係一個神學概念啊。聖靈唔係一個可有可無嘅一個觀念啊！聖靈係有位格神，聖靈住喺我哋當中。耶穌話佢去原是為我們有益。我哋話有益咧，英文就係可以譯做有 advantage，係 better off，即係更加好嘅。咁所以耶穌佢係令我哋更加好，因為聖靈喺我哋身邊啊！如果係耶穌嘅時候咧，你有嘢揾耶穌嘅時候，你可能要排大隊，就好似嗰啲婦人咁，哇要逼入去咁樣。但係聖靈唔使啊，聖靈而家就住喺我哋裏邊。所以咧，我哋真係要認識聖靈。我鼓勵弟兄姊妹咧，你翻去重複聽上次講嗰幾篇道關於聖靈嘅道。咁你跟住你認識咗，唔好淨係頭腦知識喎。好似我第一堂咁講咧，話頭腦知識，你點樣頭腦知識你都唔夠 DeepSeek 咁勁嘅佢啲 AI 咧，啲人工智能佢哋好勁嘅。你問任何個人工智能啦，或者人工智能咧系統咧，你問佢聖靈嘅嘢，佢俾好多嘢你嘅。但係有一樣嘢你做到佢做唔到嘅，就係同聖靈建立關係，因為人工智能唔可以同神建立關係，你可以咁所以咧，鼓勵弟兄姊妹重複聽，跟住咧聽完之後真係同聖靈有互動，同聖靈去傾偈。你要去到一個地步，就係話你真係感受到，即係你想象下，哇！耶穌喺你身邊，你時光倒流咁樣，你帶住個穿梭機翻去耶穌嘅年代，哇！同耶穌一齊去行，一齊傳福音你要做到一個感覺，就係話今日同聖靈喺埋一齊嘅時候，就好似即日啲門徒同耶穌喺埋一齊咁樣係做到㗎。咁所以你見到好多牧者成日同你講聖靈同我講呢樣嘢，聖靈同我講咩嘢親密嘅關係，你覺得好羨慕。
你都得㗎。不如你同隔離嗰個講啊，你都可以同聖靈有好好嘅關係啊。Amen，係得㗎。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嗱，天國神嘅國真係會降臨嘅嚇。咁啊，真係越嚟越近嘅咁樣。但係我哋咧可以正面，可以積極嘅咁樣咧。所以今日我哋繼續會講聖靈喺神國裏邊嘅工作。咁其實咧，聖靈喺人裏邊嘅內住嘅工作啦，聖靈喺人裏邊賦權嘅工作啦，同埋聖靈喺神嘅國嘅工作，同埋聖靈喺人點樣去配合聖靈喺神嘅國嘅工作，全部都係一環扣一環。咁所以咧，當你聽埋呢啲道之後咧，你就將佢融會貫通，你同聖靈傾偈，可能明白哦，原來係咁樣，怪唔得知我祈禱嘅時候，祈禱咁耐禱都冇果效啦，原來漏咗呢樣嘢咁樣。嗱，好，記住神嘅國必定會降臨嘅嚇。咁樣咧，我哋可以正面積極咁樣去進攻波嚇。咁樣點樣去做咧？咁樣嗱，我哋先睇睇聖經。嗱，聖經裏邊咧有兩個字咧係好似嘅，一個叫天國，一個叫神國嚇。都大家都聽過咯。天國就唔係話咩魂歸天國嗰個天國，因為啲人一講天國，以為魂歸天國就要翻天家上天堂，咁其實唔係嘅。咁啊，天國啊，聖經裏面有呢個字，有天國呢個字，亦都有神國呢個字。咁樣咧就一般嘅聖經學者咧就會話天國同神國咧就其實都係好似嘅，所以咧可以交換咁樣用嘅。但其實咧就唔係完全一樣嘅，唔係完全一樣嘅咁樣。咁但係無論天國又好，神國又好啦，你講得國，一個國家嗰個國咧，就必定有三樣嘢嘅啊，必定有國，一定有個國王啦，一定有啲子民啦，同埋一定有個皇權運行在其中嘅。咁所以九龍皇帝咧，佢唔係真係王嚟嘅，因為佢雖然佢叫自己做王嘅時候咧，佢冇子民噶嘛，佢又冇 territory， 佢又冇佢嘅皇權嘅。咁啊，所以九龍皇帝曾灶財咧寫字嗰個就唔係真係王嚟嘅。咁但係咧喺聖經裏面，無論我哋講到天國同埋神國咧都有王。邊個係王啊？聖經裏邊講嗰個天國嗰個王就係天父上帝，我哋嗰個三位一體嘅真神，佢係個王。咁邊個係子民啊？咁喺舊約裏邊就係以色列人係佢揀選嘅子民。喺新約裏邊，我哋啲所有信徒咧都係新嘅以色列人，都係神嘅子民。咁跟住佢有冇皇權啊？有，成個皇權你見到咧，喺無論喺新約又好，舊約又好咧，神嘅旨意運行在其中。皇權係咩嘢咧？就好似咧我哋話。以前呢度英文係法定語言啊，國語唔可以係咁樣。咁點解啊？因為英女王佢講英文噶嘛，咁佢個皇權佢話事就話呢嗰陣時將香港做係殖民地嘅時候就係講英文咯。啊，中文就唔可以係咯。咁但係當我哋中國收翻個主權之後，咁啊個主權喺邊個度啊？就唔係再喺英女王嗰度喎。咁所以中文咧可以係法定語言啊咁樣。咁所以你會睇到皇權咧好緊要嘅，皇權要運行當中。咁所以咧我哋就咁睇嘅時候，無論天國又好，神國又好咧，都有國民、有子民、有皇權。咁所以你一般神學家咧都會將佢佢話可以撈亂嚟用嘅咁樣。但係如果你問我咧其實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咁如果你睇聖經，我就同你睇馬太福音，因為有啲神學家就話馬太福音咧係寫俾馬太嘅，寫俾猶太人嘅咁樣。因為猶太人嘅時候咧，咁所以咧佢哋頭先我都講啦，舊約裏邊已經有好多經文，佢哋不嬲都係神係佢個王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就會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嘅咁樣。咁樣咧所以咧佢馬太福音咧就同埋馬太天國咧就淨係出現喺馬太福音嘅啫。天國呢個字冇出現喺其他福音書嘅咁樣。咁所以咧佢哋又講一紮嘢，咁但係講一紮嘢我都唔理佢啦，因為咧其實咧馬太福音咧一陣間你都會睇到，我同大家都會睇到馬太福音除咗講天國之外咧，馬太福音同樣係馬太福音一樣有講神國嘅。而耶穌傳福音，施洗約翰傳福音，耶穌差派啲門徒出去傳福音，佢話乜嘢近了啊？天國近了，佢唔係話神國近了嘅咁樣。咁所以天國同神國有少少分別，不過今日嘅時間關係咧，我唔會同大家詳細去講。咁啊，簡單嚟講嘅時候咧，天國近了嗰個天字咧你睇希臘文咧，我哋睇翻原文咧，你英文都睇到嘅嚇，係眾數嘅，係 heavens。天國近了個天咧係眾數嚟嘅。咁如果你睇創世記1章1節，起初神創造天地嗰個天咧，都係眾數嚟嘅咁樣。咁所以你會睇到保羅講到咧就係話，我認識一個人曾經去到3重天 （third heavens）， 第3個天咁樣。咁所以你睇到從好多個經文，你會睇到咧，其實咧時間關係唔詳細講啦。咁樣咧，天國咧嗰個概念係闊啲嘅，神個概念係窄啲嘅咁樣。咁啊神個概念係點樣嘅咧？一陣間我哋會講多啲，好唔好啊？咁啊大力暫且，因為天國又好，神國又好咧，都有國王就係神，
子民就係信耶穌嘅人，王權就係神嗰個旨意咁樣。咁所以咧就我哋今日嘅咧，我哋講到咧就當佢哋同一樣嘢先，好嘛？好嗱，耶穌都要講嘅頭先咧耶穌講係啦，我都話馬太福音耶穌係全天國份料嘅。時間關係，我冇列埋其他啲經文。施洗約翰啊，耶穌差派門徒咧，都係全天國份料嘅。咁啊，但係喺馬太福音12章嗰度咧，耶穌同啲趕鬼之後，啲法利賽人就話佢靠鬼王趕鬼咧。咁啊，耶穌就話佢哋嘅，咁佢話若靠神嘅靈趕鬼嘅時候，神嘅國就降臨。咁所以咧，耶穌親自講神嘅國同埋天國其實係有唔一樣嘅。好嗱，講翻神國先。咁我哋就話，其實咧以色列人咧係喺舊約年代咧，佢哋已經有呢個神作王嘅概念嘅。我哋詩歌都有一唱啊嘛，洪水泛濫嘅時候，邊個作王啊？神作王嘅我哋。咁所以咧喺不如我哋讀一讀呢啲經文好唔好啊？我哋唔該，我哋一齊讀1、2、3。基甸回答他們：我不統治你們，我的子孫也不統治你們，唯有耶和華統治你們。因為耶和華至高者是可敬畏的，他是統治全地的大君王。米該雅說：因此你要聽耶和華的話。我看見耶和華坐在他的寶座上，天上的萬軍都侍立在他的左右。神啊，你的寶座是永永遠遠的，你的權杖是公平的權杖。好嗱，呢度只係我揀咗幾個經文啫，其實仲有好多經文係講耶和華係神嘅。咁所以咧，你從呢啲經文你可以睇到以色列人對以色列人嚟講，神作王咧係一啲都唔陌生嘅。喺神作王喺舊約嘅歷史裏邊，佢哋已經係神作王噶啦咁樣。由佢出埃及嘅時候，神已經講得好清楚，你遵守呢啲咁嘅誡命嘅時候咧，我就同你立約，我做你哋嘅王，你做我哋嘅子民咁樣。咁所以咧，喺佢哋以色列人嘅心目中咧，係神係王嚟嘅。神係一個王嚟嘅，佢統治咧唔單止同佢統治以色列咧，佢係統治全地嘅。而呢個王咧係坐喺佢個寶座上面行使佢個權柄，而呢個寶座咧係點樣嘅寶座啊？係永永遠遠嘅寶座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以色列人一貫嗰個概念。咁所以去到今時今日嘅時候啊，以色列人仍然都相信彌賽亞，即係我哋知道耶穌就係彌賽亞啦，但係猶太人唔相信。所以佢哋仍然喺度等候緊彌賽亞嚟到當中咧，係幫助佢哋做咩嘢咧？咁樣，我哋睇下章嚇。因為咧猶太人咧，佢哋或者以色列人咧，佢哋對神嘅國咧嗰個概念就同我哋唔一樣嘅。佢哋會覺得咧神嘅國咧有3個特點嘅。第一，頭先我哋講過啦，永永遠遠，即係神嘅國可以係一個永恆嘅國度嚟嘅咁樣嚇。咁啊，所以大衛嘅寶座咧係永遠嘅寶座嚟嘅。佢哋覺得神嘅國係永遠嘅國。咁同埋咧，佢哋咧，就算去到今時今日嘅猶太人咧，佢哋都會好相信喺歷史上邊咧，神真係喺以色列裏邊咧係做王嘅。咁所以咧係好實質咁樣，唔係淨係靈界嘅，係實質咁樣神做佢哋嘅王，帶領佢哋建立咗個以色列國嘅咁樣。咁呢個都係嘅，我哋都知道真係有發生過咁樣。咁同埋咧，佢第3點嗱，神國係永恆嘅，神國曾經實在咁發生喺以色列，同埋咧神國將會再一次咧係出現喺以色列裏邊。咁即係換句講，佢有一天咧，神嘅國咧就再重現人間，透過以色列咧係即係做一個好大嘅影響。咁所以咧喺耶穌嘅年代，佢哋仍然都等緊彌賽亞嚟，因為佢哋相信咧神嘅國係一個好實質嘅國家，真係一個好似我哋地上呢啲國家有 territory 嚟嘅，好似呢個揸住個地圖咧就話呢忽就係我噶啦咁樣。咁佢哋個概念當中咧，神嘅國就係一個物質世界嘅一個 physical 嘅一個物質世界嘅一個國家，係有呢個國土嘅咁樣咁樣。但係咧喺神裏邊，耶穌就唔係咁樣嘅喎。咁啊，耶穌佢點講啊？不如我讀到你嘅經文啦，好嘛？1、2、3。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呢個經文嘅背景就係門徒問耶穌：你教我哋點樣去祈禱啦？咁啊，我哋好出名就係主禱文。咁樣咧，佢呢邊其中一個經文就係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嗱，如果你睇翻聖經嘅原文嗰個文法嘅時候咧，呢度咧就我哋叫一個平衡嘅語句。咁啊，好似耶穌基督，耶穌係一個字，基督係一個字。咁樣咧，耶穌同基督係咪一樣嘢嚟㗎？係一樣嘢嚟嘅。
耶穌基督係一樣嘢咧，就係耶穌基督嚟㗎啦咁樣。咁雖然有陣時叫耶穌，有陣時叫基督，咁但係都係耶穌基督就係一樣嘢嚟嘅。咁所以係有個對等嘅。呢度咧同樣地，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咁啊同樣係對等嘅。換句話講咧，咩叫神嘅國降臨啊？幾時神嘅國降臨啊？就係當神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嘅時候，神嘅國就降臨。好似耶穌就係基督，基督就係耶穌。神嘅國降臨，神嘅旨意就行在地上，神嘅旨意行在地上就係神嘅國降臨。咁所以你會睇到咧，喺耶穌佢解説呢個國嘅時候咧，佢嗰個概念同以色列人嗰個概念好唔同啊！以色列人個概念就係咁樣嘅，呢個國土新耶路撒冷，咩耶路撒冷唔可以切兩邊，全部都係我嘅咁樣。最好趕曬啲巴勒斯坦人走咁樣，即係佢哋會係因為佢個概念就係國就係咁樣。但係咧喺耶穌裏邊咧，國嘅意思唔係咁樣。咁我哋再睇睇呢睇清嗱，第一個要點咧就話神嘅國係咩啊？神嘅旨意運行嘅地方就係神嘅國，得唔得啊？不如你同隔離嗰個講啊，神嘅旨意運行喺邊度？嗰度就係神嘅國出現嘅地方啦。我哋繼續睇下章，唔該。我哋讀一讀呢兩節經文。我若靠神的靈趕鬼，國就已經臨，因為神的國不在吃喝，而在於聖靈裏的公義、和平、喜樂。好嗱，呢兩段經文咧就帶出神國嘅另一個嘅向導。頭先我講過啦，以色列人咧以為神嘅國咧係 physical 嘅，係物質界嘅、物質性嘅，係 territorial 嘅，係有地域嘅。但係話原來唔係嘅，神嘅國就係耶穌話佢嘅旨意行到邊度，邊度就係咧佢嗰個神嘅國降臨啦咁樣。而呢兩節經文咧就更加清楚帶出咗神嘅國嗰個屬靈嘅向導，一個屬靈嘅向導。原來神嘅國咧係個 spiritual 屬靈嘅國嚟嘅，屬靈嘅角度嚟嘅。咁幾時先出現咧？佢就話耶穌話：我若靠着神嘅靈趕鬼，神嘅國就已經臨到你哋當中。換句話講，當我哋係運用神嘅靈去做一啲神嘅工作嘅，就臨到我哋當中。Cecilia 啱喺加拿大翻嚟，咁Cecilia喺加拿大嘅時候咧，就有好幾個月嘅時間啦。當Cecilia 咧根據神嘅旨意用神嘅靈去做一啲事情為嗰個侄孫係嘛咩？兒孫孫嚇傾偈祈禱奉耶穌名將佢啲唔舒服趕走咁樣佢身體好咗啦咁樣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神嘅國喺邊度啊？神嘅國就喺嗰度啦神嘅國就喺嗰度。所以神嘅國唔係在於係香港定係加拿大，只要當我哋係靠住神嘅靈去做神嘅工作嘅時候，神嘅國就喺嗰度啦。咁所以咧，當你喺公司裏邊嘅時候咧，公司裏邊嗰個早嗰排即係有弟兄姊妹去分享，哇！公司裏邊咧好多嘅壓迫咁樣，咁嘅時候咧就話個上司好無理咁樣，咁點樣祈禱咁樣當佢祈禱按住神嘅心意去做事嘅時候，祈禱祝福嗰啲壓迫我哋嘅人嘅時候，跟住咧求神俾個智慧我跟住嚟點樣做嘅時候，跟住咧神俾咗智慧我哋，跟住我哋跟住做喎，咁嘅時候神嘅國喺邊度啊？神嘅國就喺佢公司裏邊，神嘅國就喺佢公司裏邊。所以神嘅國唔係 territorial 嘅，唔係一個唔係 physical 嘅，唔係一個地域性嘅，唔係物質界嘅。當我講到神嘅國嘅時候，就係神嘅旨意，就係咧我哋靠住神嘅靈去做神嘅工作，嗰陣時神嘅國就出現啦咁樣，得唔得？好問你一個好難嘅問題。梗係好易啦，其實係當你靠聖靈喺邊度好咧？就喺呢度祈禱，咁跟住為一個人祈禱佢病緊嘅跟住佢得醫治，咁神嘅國喺邊度出現啊？係啦，冇錯，啱晒。好呢個難少少嘅呢個難少少嘅。好，跟住咧你個下屬。就即刻喊諗下屬就，你個下屬咧，哇係好蠢咁樣，個下屬好蠢咁嘅時候咧，
你個下屬好蠢，跟住咧，又唔信耶穌喎，又蠢喎咁樣，真係咧，咁激到你好敏陣啊，好敏陣喎咁樣，咁搞到你又要開 OT 做到好夜咁樣。啊，如果佢醒啲，我唔使開 OT 噶啦咁樣。咁啊裏邊嘰哩咕嚕嘰哩咕嚕嘰哩咕嚕咯喎，咁啊嘰哩咕嚕嘰哩咕嚕咕嚕嘅時候咧，喺公司裏邊，咁跟住咧，我就用我個自由意志，我咧就我唔嬲咁樣，我係得嘅，我係得嘅。咁結果咧就冇鬧過下屬。神嘅國喺邊度出現？有冇喺嗰度出現啊？冇，有定冇啊？有嘅舉手。啊，冇人舉手，冇嘅舉手。係啦，唔係，佢冇鬧佢，但係佢靠自己嘅意志喎。哦，係啦，有少少分別嘅，睇唔睇有少少分別啊？有少少分別嘅，因為耶穌呢度講佢話係靠神嘅靈趕鬼，神嘅國就喺嗰度。係啊，如果聖經我哋講係非勢力非財力，係靠神嘅靈行事。咁所以咧，如果我哋係靠自己嘅能力，我以前都係嘅。以前認識一個姊妹，佢都係話嘅，佢好唔 like 佢老公嚇，佢好唔 like 佢老公。咁跟住咧就，但係咧佢話妻子要順服丈夫，咁佢就話順服啦，冚多埋掌啦，睇下點樣樣啦咁樣。啊，跟住咧佢用自己嘅自由意志逼自己去跟丈夫，但係咧佢成日都揦埋口面咁樣樣嘅咁樣。啊，神嘅國有冇臨喺佢當中啊？冇啦。咁所以咧呢度聖經講咧就係話係啊，我哋神嘅國幾時臨到啊？除咗係佢嘅旨意臨到嘅時候咧，個方法都緊要喎，唔係靠我哋嘅勢力，唔係靠我哋嘅才能嘅，係靠神嘅靈嘅喎咁樣。啊，如果你唔信啊，睇埋下節嗰個經文，下邊呢節經文羅馬書嗱，上面嗰個係耶穌講嘅，下邊嗰節係保羅講嘅。保羅講乜嘢啊？佢話因為神嘅國又係講神嘅國喎，神嘅國記住啦，神嘅國就有個王，有個子民，我哋就係子民啦，神就係王啦，跟住仲有一個就王權，王權就係神嘅旨意。佢話神嘅旨意，神嘅國係咩啊？唔在於吃喝咁樣，就唔係話唔好食嘢嚇。咁如果你睇翻上文嘅時候，其實佢係講緊有啲人咧信咗耶穌之後咧，就要喂呢啲嘢唔食得，呢啲嘢唔食得，因為舊約裏邊話唔食得噶嘛咁樣啊，呢啲咧就食得，呢啲又唔食得咁樣。阿保羅咧就話神嘅國唔係在乎守呢啲咁樣嘅戒律。唔係話你跟咗咧舊約裏邊呢啲規條咧，神嘅國就出現啦，神嘅旨意就成就啦。不是，神嘅國唔在於我哋守啲誡命。如果我推廣啲嘅時候咧，神嘅國，如果你想象下，阿婆嚇佢仔就嚟結婚啊嘛，我要祈禱希望整個聚會咧好暢順，跟住咧甚至咧好多人信耶穌喺當中咁樣。我祈禱，咁跟住咧，我用我自己嘅方法嚟祈禱。我諗好多人嘅方法。我點樣做到所有嘅每一個細節咧，都係哇，係完美嘅咁樣。用我自己嘅方法，用我嘅智慧。咁跟住真係有人信耶穌喎咁樣。咁嗰個其實你係咪神嘅國嘅降臨咧？咁樣，我哋係咪在於神嘅國嘅降臨？係咪在於我哋用我哋自己嘅方法？最緊要個分別點咧，就係除咗神嘅旨意成就之外咧，好緊要就係話。我哋有冇聽聖靈講，聽神講，係咪真係跟住神去做？係咪靠住聖靈嘅能力？有一個好微小嘅分別。帶人信耶穌係好嘅，但係咧，你有冇試過好多時候帶人信耶穌，特別帶啲親人信耶穌啦咁樣同佢傳咗福音好耐嘅時候，佢都唔信耶穌，你好敏陣好敏陣，可能點啊？鬧佢咁樣，或者咧你同佢祈禱，皇帝唔急太監急咁樣。我成日喺度祈禱，即係佢都唔睬我嘅，掹陣啦，唔睬佢啦咁樣，有得落地獄啦咁樣。係咪都有試過？大家都可能嚇。咁記住神嘅國唔在乎吃喝，唔在乎我哋人做啲咩吃喝係講緊守律法，舊約律法，即係行為，人嘅行為。神嘅國唔在乎人嘅行為。你披麻蒙灰，你去禁食祈禱，好嘢嚟嘅。但係如果你諗住靠嗰樣嘢將神嘅國帶落嚟，靠神嘅旨意帶落嚟，將神嘅旨意帶落嚟咧，呢個就唔準確。乜嘢先至係準確咧？佢話咧，神嘅國係在於聖靈裏嘅公義、和平、喜樂。嗱，我用咗係新漢語譯本嘅，你睇和合本咧譯得唔好嘅，因為和合本咧佢話神嘅國係在於公義、和平同埋聖靈裏嘅喜樂。咁但係你睇英文嗰啲翻譯咧，或者睇翻原文咧，嗰個咧聖靈裏咧嗰個字咧。係連於呢三樣嘢嘅，就唔係淨係連於喜樂嘅咁樣。咁所以我揀咗新漢語譯本。因為佢講神嘅國，佢話唔在乎吃喝，唔在乎守舊約嘅誡命，唔在乎人嘅義，
神嘅國係在乎咩嘢啊？喺聖靈裏邊嘅公義、和平、喜樂，有次序喎。喺神嘅公義裏邊先，喺聖靈裏邊嘅公義。咁呢度你見到我畫咗3幅圖畫啦嚇，揀咗3幅圖畫嚇。第一幅係瑪利亞聖靈感孕，第二幅圖畫係耶穌受洗嘅時候，聖靈降臨落耶穌嗰度，跟住耶穌咧就靠住聖靈嘅能力勝過撒旦嗰個勝過撒旦試探喺曠野度，跟住出嚟開始滿有聖靈嘅能力出去講道。跟住第3幅圖畫係聖靈叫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咁所以你會睇到咧，聖靈咧喺整個救恩裏邊咧，我哋成日都以為救恩裏邊淨係耶穌基督釘十架，唔係噶，聖靈都有份噶。無論由耶穌嘅感孕，佢開始出嚟傳道，至到佢死裏復活，聖靈都喺度工作噶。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冇咗聖靈喺個神嘅創世計劃，喺個救贖嘅計劃裏邊咧，成個救贖計劃裏邊，如果冇咗聖靈嘅時候，就冇耶穌基督噶啦。咁所以咧，冇咗聖靈嘅時候，就冇救恩噶啦。咁所以呢度如果你睇翻佢就話咧，神嘅國唔係在於我哋守啲律法規條唔提交，唔係在於人嘅義，神嘅國係在於聖靈裏邊嘅最後工作。聖靈裏邊，因為聖靈呢啲嘅工作同耶穌基督同天父上帝一齊彼此嘅配搭之後咧，我哋可以喺聖靈裏邊有公義啦。因為如果聖靈冇做呢啲嘅工作嘅時候咧，耶穌就算耶穌就冇辦法道成肉身，耶穌基督咧就冇辦法係勝過所有嘅挑戰。耶穌基督就冇從死裏復活。如果耶穌冇從死裏復活，所有都係枉然。咁所以你會睇到咧，就算我哋之所以耶穌基督能夠同我哋做一個交換，我哋話耶穌同我哋做咗個交換嘅。耶穌基督佢原本係義嘅，跟住我哋係罪嘅，佢用佢義同我哋做個交換。如果冇個聖靈嘅時候咧，呢個交換冇成立。如果冇呢個交換嘅時候，基督徒就冇得，我哋就唔係義噶啦。我哋靠人咧，你點樣吃唔吃喝啦？點樣去做啲咩嘢都，我哋冇辦法係成全神嘅義。所以聖靈好緊要，好緊要，好緊要。冇咗聖靈咧，我哋冇辦法，耶穌基督嗰種冇辦法同我哋做個交換，我哋就攞唔到神個，我哋唔可以喺基督裏邊有神嘅義。我哋如果冇神嘅義嘅時候咧，我哋冇辦法有真正嘅喜樂同埋和平，或者叫平安。咁所以咧，喺呢個嘅經文我哋睇到咧，神嘅國有另一個向度，係啊，神嘅國係關乎神嘅旨意。咁但係咧，呢度再多啲，神嘅國咧就係有個屬靈嘅向度。呢個屬靈嘅向度係講到就係話咧，哇！我哋係靠住聖靈去做神嘅旨意，唔係靠住我己力去做神嘅旨意，係聖靈嚇。咁跟住咧，唔係靠我哋嘅好行為，係靠聖靈已經成就咗個工作，耶穌基督已經成就咗個工作，天父上帝已經成就咗個工作。不過我哋靠住聖靈去取用佢嚇。咁所以咧，如果新約裏邊，我頭先都講過啦，舊約裏邊你唔認識天父上帝，哇！真係搖晒頭。喺耶穌基督嘅年代，你唔認識耶穌，哎呀，我扁晒嘴啊！跟住你去到今時今日，如果你同唔熟悉、你唔認識佢嘅時候，真係冇你辦法啦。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唔好當聖靈咧係可有可無，唔好當聖靈係只係一個概念嚇。有事就揾下去咁嘅樣，唔係噶，聖靈係好緊要、好緊要、好緊要嘅啊！成個神嘅國同聖靈都有關係，因為點解啊？我要靠住神嘅靈啊，神嘅靈即係聖靈啊，去趕鬼，神嘅國就降臨。如果靠住我己意去趕鬼啊，神嘅國係咪會降臨咧？就算嗰個好似嗰個果效出咗嚟嘅時候，係咪神嘅國降臨咧？一個 question mark，一個問號嚇。記住，唔係靠我哋嘅好行為，係聖靈成就咗個工作。所以聖靈好緊要啊！耶穌靠聖靈，我哋都要靠聖靈。不如你同隔離嗰個講啊，耶穌靠聖靈，你都要靠聖靈啊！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下一張唔該。好啊，神嘅國，咩叫神嘅國啊？神嘅旨意行在地上就係神嘅國嚟到我哋當中。神嘅國咧，唔係淨係一個物質嘅國嚟嘅，唔係一個地域性嘅國嚟嘅，係一個屬靈嘅國嚟嘅。咁跟住你要講，喂，咁啊，神嘅國幾時嚟到啊？啱啊，法利賽人，我想讀一讀你嘅經文，係1、2、3。幾時來到？耶穌回答說：神的國來到，不是眼所能見的，人也不得說看啊，在哪裏？看啊，在這裏。
因為神的國就在你們心裏。喂，法利賽人咧就話：喂，神嘅國幾時降臨啊？記唔記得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喺以色列人心目中咧，神嘅國係一個物質嘅國嚟噶嘛。彌賽亞嚟到嘅時候就帶領佢哋去復國，推翻入係嘛啲羅馬人，就有一個實質地上面嘅國啊。咁佢繼續問呢個問題：幾時降臨啊？咁樣其實咧問錯咗，神嘅國咧唔係幾時降臨啊。神嘅國我哋一個好嘅問題唔係 when 唔係幾時，而係 how and where 喺邊一度同埋點樣降臨啊？耶穌答佢話：神嘅國唔係眼所能見嘅，即係唔係一個實質嘅呢啲咁樣可以喺地圖裏面畫到出嚟嘅嚇。唔係有地域嘅，唔係物質嘅，唔係眼見嘅。人唔可以話就喺呢度就喺嗰度，因為神國周圍都係嘅。因為點樣啊？神嘅國喺邊度啊？就喺你裏邊。你同隔離個講啊，神嘅國就喺你裏邊啊。係啊，神嘅國就喺我哋每一個人裏邊，特別我哋信咗耶穌嗰啲人。我哋信咗耶穌嘅人有聖靈住喺我哋裏邊啊嘛。聖靈住喺我哋裏邊咧，我哋話有聖靈內住同埋聖靈嘅加力嚇。咁呢兩樣聖靈加咗力俾我哋做咩啊？加力等我哋去唱歌跳舞，加力去福音去擴展神嘅國啊嘛嚇，咪就係神嘅國咯嚇。咁所以咧，聖靈就要喺我哋裏邊。咁所以咧就唔係幾時神嘅國幾時會嚟到？神嘅國咧喺我哋裏邊，你幾時去跟住聖靈去行動，神嘅國幾時就出現。所以係我哋嘅行動 ，where 喺我哋裏邊 ，how 你隨從聖靈嘅時候，你隨從聖靈，聖靈叫你做乜你就做咩嘅時候，神嘅國就臨到。好嘛，好，我哋繼續落下一章嘅。嗱，讓我哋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嗱，今日我哋講話聖靈國裏邊嘅工作，咁我哋睇到咯，原來神嘅國咧係一個屬靈嘅國嚟嘅，唔係一個物質嘅國，而係呢個神嘅國其實嗰個潛質喺晒我哋每一個人裏邊噶啦。咁樣而家個問題咧就係話，神嘅國、神嘅旨意會唔會自動成就㗎？唔會，係啦。但係有啲人咧有好多嘅嚇，好多嘅基督徒咧就係話，係神嘅主權啊嘛。當佢講話神嘅主權嘅時候，其實佢係講緊神嘅旨意係自動成就，神嘅旨意係無法抗拒嘅。但係咧，我哋就唔係咁樣睇嘅。耶穌教啲門徒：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果神嘅旨意係會自動成就嘅，咁都唔使願你嘅旨意成就，都唔使祈禱啦，係咪啊？神嘅旨意唔會自動成就㗎。我哋以前重複講過，我話天係耶和華嘅天，地卻給了人。係啊，天上地下都係神所創造，嗰個擁有權喺神嗰度，但係嗰個管理權喺我哋嗰度。一間公司邊個擁有間公司㗎？而家上市公司，股票持有人擁有間公司，邊個管理間公司㗎？CEO 擁有間公司，佢話管理間公司。咁所以擁有權同管理權係兩個唔同嘅概念嚟㗎。你擁有唔代表你去管理佢嚇。咁而家天上地下所有嘅萬物都係神創造，都係神所擁有，但係佢哋個管理權佢交咗俾人。咁所以咧，我哋祈禱有用嘅。當我哋去祈禱嘅時候，神就可以合法地去做嘢，唔係佢冇能力，而係佢唔可以非法咁樣做嘢，因為佢嘅管理權交咗俾我哋。咁所以咧，神嘅旨意唔係自動成就㗎。咁所以我哋去祈禱嘅時候，我哋去做按住聖靈嘅感動去做係有用㗎。咁記住呢度做一個少少嘅總結。神嘅旨意唔會自動成就嘅，係要靠信徒，同埋個信徒咧唔係靠勢力，唔係靠才能。係靠神嘅靈行事。咁所以如果我哋信徒咧同聖靈都唔係好熟或者咧我都唔聖靈講嘢，我從來都聽唔到嘅，咁你就好難將神嘅旨意帶到你當中。我哋部分當中好多弟兄姊妹有參加神禱嘅，係咪啊？好多弟兄姊妹參加神禱嘅，大家都係攞住嗰個經文嚟宣告噶嘛，係咪啊？大家都係攞住嗰本32節之類係咁喺度宣讀，全部都係聖經嘅話語嚟嘅喎，咁樣。有啲就好大力，有啲咧就係咁以咁樣。但係個重點唔在於我哋讀嗰個人係好聲嘶力竭鬼走抑或係好溫柔咁揸住個權柄叫你走你就走。個重點唔係在於我哋，記住我哋靠住神嘅靈去趕鬼，神嘅係靠住神嘅靈，唔係靠住自己嘅勢力才能。如果喺過去日子裏邊咧，你做咗好多祈禱，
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去祈禱，你會發覺咧嗰啲嘢都唔走嘅，嗰啲困難都冇改變嘅。可能你要問一問個問題：你有冇靠住聖靈？抑或你係靠住自己嘅頭腦啦？分析過係咁樣噶啦，咁樣我跟住呢個方法，跟住呢個方程式，講完呢句就講嗰句，咁樣去做咧？抑或我哋真係同聖靈有一個關係？聖靈貫乎萬有，聖靈住喺我哋裏邊，聖靈呢刻就喺你裏邊，你感唔感受到聖靈就喺你裏邊？你感唔感受到聖靈咧？而家就喺你裏邊，同你喺度傾偈咧。聖靈好想幫你去處理，你好想處理嗰個問題。你為自己、為你所愛嘅人祈咗好耐禱噶啦，但好似都唔 work 嘅，都唔得嘅。神嘅國都冇降臨嘅。我哋神國降臨就係神嘅旨意成就啊嘛。聖經話神嘅旨意係要我哋得健康嘅，得豐盛嘅，得和平嘅，點解都唔得嘅咁？可能你就係要問一問，你係咪靠緊聖靈呢？如果因為任何嘅原因，你唔係靠聖靈，可能係你根本唔知聖靈係邊個，你同聖靈好唔熟，或者以前人哋教過你話唔使問聖靈嘅，問天父得噶啦，問耶穌得噶啦，咩原因都好。如果我今日睇咗好多聖經都係話，神嘅國同聖靈好有關係，聖靈加力俾我哋內住喺我哋裏邊，就係要讓我哋去喺神嘅國裏邊去做嘢。而神嘅國同聖靈有密不可分嘅關係，我哋靠住聖靈嘅能力去做神要我哋做嘅嘢。好嗱，我哋繼續落下一章。嗱，一講到神嘅國嘅時候咧，我哋唔可以唔講咧撒旦嘅國嚇，因為點解咧？有神嘅國嘅時候咧，有另一個同樣係屬靈嘅角度，就係撒旦嘅角度，黑暗嘅角度。撒旦唔想我哋行喺神裏邊，咁所以撒旦會諗盡千方百計咧，會阻止我哋咧去行喺神嘅國裏邊，行喺神嘅旨意裏邊，阻止我哋將神嘅旨意帶落嚟。可能你而家祈咗好耐禱，嗰啲困難仍然都喺度，你自己有冇改變？身邊嗰啲人有冇改變？個原因就係話，可能你都係靠住聖靈，但係可能你冇睇到撒旦嘅國，冇睇到仇敵。我唔知有冇時間，下次會唔會講啦？聖靈，我哋話聖靈加力俾我哋嘅方法就係俾啲裝備我哋啊嘛。咁聖靈好多恩賜嘅，聖靈係隨己意將啲恩賜分派俾我哋。咁我哋用住呢啲咁樣嘅聖靈嘅恩賜咧，咁我哋就無往而不利，我哋就唔係靠自己，我係靠聖靈啊。咁樣嗰個將來可能會唔會將來再講咧？咁樣。嚟翻嚟呢度，我哋都係靠聖靈啊！但係靠聖靈嘅時候咧，你知道咧，我哋除咗聖靈嘅國、神嘅國之外咧，有一個黑暗嘅角度，黑暗角度佢想敵擋我哋。嗱，我哋讀一讀呢集經文先，唔該。係以後我不再和你們多說話，因為這世界的王將到，他在我裏面是毫無所有。我們知道我們是屬神的。而全世界都服在他惡者權勢之下。你們死在過犯罪惡之中，他叫你們活過來。那時你們在其中行事為人，隨從今世的風俗，順服空中掌權者的首領，就是現今在悖逆之子心中運行的邪靈。他救了我們脫離黑暗的權勢，把我們遷到他愛子的國裏。有啲人咧就話唔使理撒旦嘅咁樣，有冇人聽過啊？你專心望住耶穌得噶啦咁樣嚇。咁啊有部分真理嘅喎，但係又真唔晒嘅喎。因為你望翻聖經嘅時候咧，聖經都有講嘅，叫我哋穿上全副嘅軍裝嘅嘛，又叫我哋抵擋撒旦噶嘛。咁樣你抵擋撒旦，你唔會攞個背脊嚟抵擋撒旦噶嘛？你梗係面對面同佢打噶啦。射箭嘅時候，你揾個盾牌擋住佢啦嘛。咁所以咧啱唔晒嘅，冇河水不犯井水㗎。我唔知你知唔知道咧？嗰陣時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喺巴西好似有200萬日本人嘅嚇，200萬日本人嘅咁樣。咁嘅時候咧，因為巴西咧就企喺美國嗰邊嘅嚇。咁嘅時候咧，你會發覺當一打仗嘅時候，
咁啊，同嗰啲喺巴士啲日本人有冇關係㗎？應該冇關係㗎嘛，佢哋都唔係幫美國嘅，佢又唔係幫日本，佢住喺巴西，但係咧嗰200萬人嘅時候，全部俾人擺晒喺啲即係 kind of 即係監禁住咁樣樣。點解啊？因為當兩個國家去開戰嘅時候咧，佢啲國民咧自動就成為敵人㗎啦，冇選擇㗎喎嚇。你唔可以話，我係日本人，不過咧我係撐美國嘅，咁佢都唔理你㗎。可能真係有啲咁嘅人，佢一樣照捉你嚇，因為你嗰個國籍好緊要嚇。咁而家個問題就話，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時候咧，我哋以前咧係咩國籍啊？撒旦國籍嘅，原來我哋個個都係。因為點解咧？我頭先講話一個國有3樣嘢噶嘛，有王啦，有子民啦，同埋有王權。咁喺經文呢度我哋睇到咧，佢話佢點樣形容撒旦啊？世界嘅王，撒旦係王。咁跟住全世界都服作那邪惡者嘅權勢之下。係，Isaac 冇小組冇小弟，係啦。咁樣咧係全世界都服在那惡者嘅權勢之下。咁即是點樣啊？有冇權啊？有冇王權啊？有王權咯喎，即係有王有王權。子民呢？經文呢度講，佢話我哋未信耶穌之前，你們在其中行事為人，隨世今世嘅風俗，順服空中掌權者嘅首領。我哋聽咗佢話，跟住就係叛逆之子心裏邊運行嘅邪靈。即是換句話講，呢個叛逆之子呢個原文係眾數嚟嘅。即係換句話講，我哋未信耶穌之前咧，我哋個個都係叛逆之子，我哋都係叛逆神嘅，我哋都係唔跟神嘅。咁所以咧。睇翻王一個國咧就3樣嘢，王權同埋子民有晒，呢個就係黑暗嘅國度啊！所以我哋未信耶穌嘅人咧，都係黑暗國度嘅子民，都係叛逆神嘅。嗰個王咧都係魔鬼撒旦，魔鬼撒旦係世界嘅王啊！咁所以咧，我哋唔係河水不犯井水㗎，我哋要知道，就算你唔理佢都好啦。你話末世嚟啦，不過我唔諗啦，我唔諗佢啦咁樣，你唔諗佢。佢唔會話，因為你唔諗佢，或者佢唔會話，因為你唔認識佢咧，佢就唔揼你。魔鬼撒旦咧係咆哮嘅獅子，遍地遊魂，隨時會揼我哋嘅啊！記住，因為我哋信咗耶穌嘅時候咧，神就將我哋從呢個黑暗嘅角度帶咗佢出嚟，就擺咗去一個愛子嘅角度裏邊，擺咗去神嘅國裏邊。咁所以咧，我哋就好似第2次世界大戰咁樣啊！一開戰嘅時候，啲日本人滿都話是俾人捉晒咁樣。可能係撐美國嘅都冇用嘅，都照捉，因為佢嘅國籍。咁所以我哋都係，我哋信耶穌嘅時候，我哋自動就入咗去神子嘅國度、神嘅國裏邊啦。咁啊，撒旦就係我哋敵人，撒旦會揼我哋嘅。所以我哋唔好無知啊！不如你同隔離嗰個講啊，你唔好無知啊！係啊，你唔好當撒旦冇刀啊！嗱，我哋唔好將撒旦咧去擴到無限大，因為咧我哋都知道咧係我哋贏咗㗎啦嚇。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哋就唔好當佢冇到喎，咁所以喺當中我哋要有一個平衡嚇。好唔好無知。下張唔該。嗱喺呢度咧，我就做咗個圖表，都係根據Robert Paley一本書裏邊去俾大家去睇睇。咁大家咧可以去望一望，喂，究竟我自己或者我身邊嘅人咧，會唔會不知不覺間入咗落去黑暗嘅國度？嗱，頭先我哋講到信主耶穌就遷到愛子國度噶嘛。但係我哋個就已經係完美啦，個靈已經同聖靈，我哋思想情感意志，即係我哋個魂咧，有陣時咧不知不覺間咧俾撒旦呃咗，因為撒旦咧佢唔會因為你信啲耶穌就唔揼你噶嘛，佢會諗盡辦法咧，就佢係謊言之父，佢呃我哋諗辦法咧呃你，拱翻你入去呢個黑暗嘅國度裏邊。咁你又要睇一睇點樣係黑暗嘅國度咯喎？咁你又望一望，喂，話喺我係咪喺個黑暗國度裏邊咧？或者咧，我身邊嘅人係咪喺黑暗國度裏邊咧？嗱，黑暗國度與神分離啊，神嘅國度咧與神和好。你覺唔覺得神唔中意你咧？你覺唔覺得你唔夠膽咧去面對神咧？如果你而家仍然都覺得你唔夠膽去面對神，覺得神係高高在上，好恐怖嘅好遠嘅，你可能喺呢個思想情感意志裏邊俾撒旦呃咗，你個靈咧得救噶啦。喺呢邊嘅啦，只不過你個魂咧，你思想情感意義仲喺呢邊，被罪奴役，個聖潔嘅生活，罪得赦免。你會唔會仲罪當中咧？你以前啲好嬲某一個人嘅，冇辦法原諒某一個人嘅，你以前
脾氣好臭嘅，係而家脾氣咪又好臭咧？你記住聖經裏邊先講咗好多咧，行事為人要蒙召會恩相稱咁樣嗱，嗰啲全部都好嘢嚟㗎嚇，啱㗎嚇。咁個問題，喂，你係咪仲係唔係蒙召會恩相稱嘅咧？你係咪行出嚟？你周邊嗰啲人都話：哇，係信耶穌成咁，我就唔信啊！如果你係仍然都被罪奴役，addiction 有沉溺去買嘢、食嘢、睇嘢咁樣嘅時候咧，喂，你就係活啦。如果你能夠過一個聖潔嘅生活，你好清楚找緊，你已經罪得赦免，你冇罪疚感去纏繞住你嘅時候，你就喺呢一邊俾仇敵壓制。好似頭先咁講，有啲沉溺冇辦法去改變，有啲仇恨冇辦法去放低，有啲咧唔饒恕自己冇辦法去放低。如果係嘅時候，你仲喺呢邊，關係破裂，同配偶嘅關係，同父母嘅關係啊，同其他弟兄姊妹嘅關係，同上司啊下屬嘅關係，同人嘅關係破裂，你就喺呢一度。因為咧，頭先我講話，神嘅國係在乎喺聖靈裏邊嘅公義，公義之後咧有公義自然會有和平，你會有嗰個復和喺當中。你咪好多大病小病咧，呢度唔舒服，嗰度唔舒服咧，因為你活喺一個健康裏邊咧，無論係身體嘅舒服唔舒服，或者你情緒上面嘅唔舒服，如果係嘅時候，你就喺呢邊，你咪成日都好多嘅貧乏咧，好多嘅飢餓，好多唔足夠咧。因為你好豐盛咧，記住貧乏豐盛嘅時候，唔在於你銀行戶口有幾多個零喎。有啲人個銀行戶口好多個數目字嘅時候，但係都仍然都好貧窮嘅喎。有啲人咧好似個寡婦咁樣，2個小錢，但係佢都好滿足嘅喎。你喺邊一度咧？你係成日都係好傷心、好受苦、頭頭碰着黑，抑或你喺城裏邊有嗰種嘅平安，有種喜樂咧？你可以用呢個表咧做一個檢視，咁你會檢視究竟，喂，而家我個靈就完美，我靈喺晒呢度噶啦，但係我個魂唔係喎，我思想、我情感、我意志都係走喺呢邊喎咁樣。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咧，你就中咗撒旦計。但係方言之父，佢係引誘我哋，引誘你留咗喺呢一度。你要做嘅嘢好簡單，你靠住聖靈嘅能力，由呢邊行翻過嚟呢邊。如果你我靠唔到，你同聖靈傾偈啊，祈禱啦，開始從聖靈去認識聖靈，去同聖靈傾偈，同佢建立關係啊。有一次咧，我聽到 Derek Prince 佢講我覺得都好咁樣講都幾好，因為咧佢話佢有啲事情咧，佢同佢太太咧就祈禱咗10年噶啦咁樣。咁有啲人可能就會覺得，哇，祈咗10年都唔得咁樣。咁阿葉光明咧就話：嘿，感謝主，我已經咧距離嗰個呢個禱告蒙應允近咗10年啦咁樣。嗱，背後有一個理念嘅喎，嗰個理念咧就係話佢找緊啦，就算好似過咗1年、2年、3年、5年，去到10年啊，嗰件事情未發生嘅時候，佢仍然都堅信已經有㗎啦，近咗10年。我覺得呢個好有智慧。你係點樣嘅咧？如果你祈完禱嘅時候有啲事情就係冇發生嘅時候，你會唔會氣餒？你會唔會懷疑咧？撒旦會藉呢啲位去搖動我哋，以至於咧呢啲嘢去出現。所以讓我哋咧企穩，我哋個靈已經係咁樣噶啦，我哋要咬緊呢樣嘢，跟住我個魂都係咁樣噶，係得嘅。就算你而家祈完禱嘅時候好似未發生嘅時候，你都可以感謝神。我祈咗3個月啦喎，我而家3個月 closer to 我個 target 近咗啦，近咗3個月啦。哈利路亞！我要有一個屬靈嘅分辨力。如果你自己唔識溝聖靈，聖靈其中一個恩賜就係辨別諸靈嘅恩賜，係一個辨別嘅恩賜。我哋識得去辨別，唔係用人嘅方法去辨別，係用神嘅方法去辨別。下張唔該。我哋需要正確咁樣認識屬靈爭戰，起嚟抵擋撒旦。我哋讀一讀呢幾節嘅經文，唔該。因我們並不是與屬血氣的爭戰，乃是與那些執政的、掌權的、管轄這幽暗世界的，以及天空屬靈惡爭戰。務要謹守警醒，因為你們的仇敵魔鬼如同哮叫的獅子，
遍地遊行，尋找可吞吃的人。基督既將一切執政的、掌權者的權勢解除了，就在凱旋的行列中，將他們公開示眾，仗着十字架誇勝。有啲弟兄姊妹咧，一講到靈界嘅事情嘅時候，就好騰雞、好驚，唔想講。有啲弟兄姊妹咧，佢對靈界嘅事情冇感覺，但係咧，頭先左呢一邊嗰啲嘢咧，全部發生晒喺佢身上邊。弟兄姊妹係讓我哋好清楚，呢經文話俾我哋聽，好多時候我哋去爭戰嘅時候咧，唔係同屬血氣嘅爭戰，聽過無數次，但係你諗一諗，你對上一次同人哋去有拗撬嘅時候，你第一件事諗到嘅係咪嗰個人衰，定係諗哇喺我同佢爭戰嘅時候，唔係呢個人啊，唔係呢個上司，唔係呢個下屬，唔係呢個唔係呢個兒子，唔係呢個媽媽，唔係呢個姐姐。因為當你話你嘅爭戰嘅對象係嗰啲人嘅時候咧，佢哋係屬血氣，佢哋係血氣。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爭戰嘅對象唔係血氣。所以咧，當你同人哋有唔同嘅拗撬，好似爭戰，好似摔跤咁嘅時候咧，你諗下，唔係淨係佢背後有啲勢力，好真實嘅，真係有邪靈嘅嚇。咁樣咧，邪靈好似遍地有考試，遍地有恨，尋找可吞吃。你係唔可吞吃嘅時候，佢食你唔落嘅，佢就唔食你噶啦。咁所以你要剛強壯膽啊，畏懼啊，神與你同在啊，你裏邊嗰個大過佢噶。咁所以如果你係驚開嗰啲，唔使再驚佢呃你嘅咋。你記唔記得我哋嗰個課程咧，行在聖靈裏嘅課程咧，咁個講員都講過一個見證，佢自己講嘅就係話嗰啲鬼咧，即係開頭啲鬼好驚咧，咁跟住上帝俾佢見到，其實嗰啲鬼阿 Andrew 以前都講過，啲鬼一味大口嘅啫嘛，啲英文 big mouth 即係聲大大啊，聲大夾冇準嗰啲咁嘅嘢，得個狗死剩把口嘅啫嘛，其實冇能力嘅，即好似曱甴老鼠咁大隻嘅，一腳踩扁佢。我最近咧喺網上面睇咗一個前撒旦教嘅基督徒嘅分享嘅信息，咁佢講咧，佢話佢以前咧就喺撒旦教裏邊咧，佢哋就會專係咒詛人哋啲婚姻嘅咁樣，咁佢話有啲人嘅婚姻佢哋好難咒詛嘅，就係咧一啲好嘅基督徒嘅婚姻，嗰啲好爛嘅基督徒嘅婚姻佢哋可以咒詛到嘅喎。咁佢話有啲好爛嗰啲咧咒詛到一咒就入㗎啦咁樣，咁但係有啲咧好堅嗰啲咧係咒詛唔入嘅。咁啊點為之好堅嗰啲咧？咁佢又話好多時候嗰啲好認真真係祈禱嗰啲基督徒咧，佢哋發覺咧嗰啲配偶咧佢入唔到㗎。咁呢個撒旦教徒咧有一次咧佢有一隻嘢跟住佢嘅成日都，咁佢個揸車嘅時候前面個座位咧就係留翻俾嗰隻嘢坐嘅咁樣，其他人唔坐得嘅。如果佢揸車，其他人坐咗落嚟嘅時候，嗰隻嘢會搞佢嘅。咁啊試過無數次㗎啦咁啊。咁啊有一次佢阿爸嚟探佢咁樣，佢阿爸基督徒嚟嘅咁樣，佢阿爸基督徒嚟嘅，佢阿爸唔知佢搞呢啲嘢㗎嚇咁樣。咁佢阿爸咧就喂，你兩個人坐車，個仔車你唔會坐後座㗎嘛，佢唔係司機嚟㗎嘛，梗係坐前邊啦咁樣。佢坐喺前面，佢個仔就想阻止佢，但係佢爸你點解啊？佢個仔又唔夠膽話俾阿爸聽，自己阿爸係撒旦教咁樣。咁佢阿爸就坐落去咁樣。咁樣咧，佢心裏邊好驚，就話呢隻嘢會唔會搞我阿爸咧咁樣？咁結果點樣咧？佢爸冇事喎，跟住佢見到咩咧？嗰隻嘢走咗車外邊。喂，基督徒裏邊嗰個大過我邊嗰個啊！咁呢個撒旦教徒後期梗係變翻信耶穌啦咁樣，咁所以你會睇到真㗎。你唔好做可吞吃嗰個啊！你裏邊嗰個大過外邊嗰個，但係你以為佢大過你嘅時候咧，你就變成可吞吃㗎啦。不如同隔離嗰個講啊，你裏邊嗰個大過外邊嗰個啊，係啊，唔使驚佢。喂，最後尾呢節經文咧，我哋睇過好多次㗎，就話咧 disarm 咗啦，將佢啲權勢架全部攞走晒㗎啦。撒旦冇權冇勢㗎，敬拜隊唔該，係撒旦冇權冇勢㗎啦，贏晒㗎啦我哋。嗱，今日我哋講咗啲咩嘢咧？今日我哋講咗咧就係一開始我哋講到話末世就嚟啦，神嘅國就嚟㗎啦咁樣。嗱，神嘅國咧有一個終極嘅來臨嚇，我哋唔知呢個終極來臨係幾時，但係咧神嘅國隨時都可以嚟到，神嘅國就喺我哋裏邊。當我哋按照神嘅旨意去做嘢嘅時候，神嘅國就嚟臨。聖靈住喺我哋裏邊，加力俾我哋，個目的就要我哋將神嘅
覺帶到去我哋身邊嘅地方嗰度。當我哋做呢樣嘢嘅時候，我哋唔係靠自己嘅勢力，唔係靠自己嘅才能，係靠聖靈。聖靈好想使用你，聖靈已經加力俾你啦。喺過去幾堂裏邊呢，我哋都講咗關於聖靈嘅工作。我哋目的就係好想幫助弟兄姊妹更深咁樣去認識聖靈。我哋話隨從聖靈，如果佢都聖靈係一個陌生人，你點會隨從佢嘅啫？你點會跟住佢走嘅啫？喺過去幾堂裏邊，我哋睇咗好多啦。我哋話聖靈唔係淨係一種嘅能力，唔係淨係一種嘅力量，聖靈唔係工具，聖靈係同耶穌一樣，同天父一樣，有位格嘅神。如果你覺得耶穌好愛你，好幫助你嘅時候，聖靈都好愛你，聖靈都好幫助你。聖靈要引導我哋進入一切真理，但係佢唔會推我哋進入真理裏邊。聖靈俾咗能力我哋，聖靈提醒我哋聖經裏邊講，耶穌講過好多嘅說話。當我哋唔識點禱告，聖靈用說不出嘅嘆息為我哋去禱告。聖靈係一個真真實實嘅神，有位格嘅神，佢願意去幫助你。如果你同佢仍然都唔係好熟悉嘅，你今日再次祈禱啦。你同祈禱傾，同聖靈傾偈，同聖靈傾偈，求佢咧更加充滿你。我哋話聖靈充滿，就係將嗰個寶座完完全全讓聖靈去坐喺上邊。如果係揸車做個比喻嘅時候，讓聖靈去揸你嘅車。喺過去嘅日子裏邊，你可能為某一件事祈禱咗好耐，點解祈極禱都唔得嘅？你好耐好努力咁做咗好多事情，做極都唔得嘅。明明係跟住神嘅旨意㗎，點解唔成就嘅？今日聖經話俾我哋聽，原來聖靈好緊要，係靠住聖靈去趕鬼，靠住聖靈去做神要我哋做嘅嘢。你祈禱啊，祈禱咧，再一次將你嘅生命交俾聖靈，求聖靈充滿你，充滿你每一個思想，你每個記憶。可能你過往有一啲嘅受嗰啲傷害，嗰啲傷害阻住你繼續去跟聖靈去走，跟神去走，你冇辦法放手。你求聖靈幫你啊，聖靈幫你將所有呢啲嘅捆鎖全部拎走。祈禱啊，祈禱。聖靈係赦免我哋喺嗰個日子裏邊咧，我哋都當你係一種力量，當你係一種工具。今日我哋回轉歸向你，我哋知道你係三位一體嘅真神，同耶穌一樣咁真實，同天父上帝一樣咁真實，同耶穌同天父上帝一樣咁愛我哋。我哋歡迎你進入我哋裏邊，充滿我哋，充滿我哋。聖靈啊，我哋好多時候感受唔到你喺我哋身邊。我哋好似想像得耶穌企喺我前面就好好啦。如果我係啲門徒咁同佢一齊行就好啦。但係聖靈，其實你就係好似昔日耶穌同門徒一樣，你今日就同我哋喺埋一齊，幫助我哋找緊呢個真理。你係好真實嘅神，你好真實咁同我哋喺埋一齊，你好真實咁樣同我哋同行，你好真實咁樣幫助我哋。聖靈係赦免我哋過往咧用好多嘢去代替你，我用睇聖經去代替你，用祈禱去代替你。但係神啊，你嘅心意就係要我哋喺呢個末世嘅時候係靠住聖靈去行事。聖靈嚟充滿我哋，讓我哋更深咁認識你，幫助我哋，讓我好真實咁感受到你就喺我哋身邊，你就喺我哋裏邊，係好真實嘅，唔係頭腦嘅。聖靈幫助我哋，充滿我哋。聖靈嚟啊！聖靈嚟！
自由嘅靈喺邊度有自由。如果你覺得唔自由嘅時候，你祈禱，讓聖靈充滿你。記住神嘅國幾時嚟到啊？你就靠住聖靈嘅能力去做神要你做嘅嘢。耶穌基督佢話佢嚟嘅時候咧，係使被擄嘅得釋放。如果你自己都係好似被擄唔得釋放嘅時候，你都可以靠住聖靈讓自己得釋放。你愛嘅人唔得釋放，你可以為佢哋去祈禱，靠住聖靈讓佢哋得釋放。聖靈就喺你裏邊，聖靈願意幫助你，聖靈同你一齊去做。神嘅國幾時降臨啊？唔係幾時降臨，神嘅國隨時都可以降臨。當你跟住聖靈，跟住神嘅能，跟住神嘅旨意去做嘅時候，聖靈就降臨，神嘅國就喺嗰度。起嚟行動啊！起嚟行動，為自己爭戰，為你愛嘅人去爭戰。喺天主教裏邊咧，有一個出名嘅禱文叫耶穌禱文。佢話神嘅兒子啊，耶穌基督神嘅兒子啊，開恩憐憫我呢個罪人。但係聖靈話翻俾我哋聽，神已經開咗恩啦，神已經憐咗憫。我哋舊陣時係罪人，但係而家喺神裏邊，我哋每一個都係聖人。如果你因為以前曾經做過一啲事情，覺得自己淨係一個罪人，仲係不停咁樣同神講開恩憐憫我，可憐我呢個罪人。聖靈今日提醒你，喺神裏邊你係新造嘅人。喺神裏邊，喺基督裏邊，你係神嘅兒。喺神嘅眼中，你係佢寶貝嘅兒子，寶貝嘅女兒。喺神嘅眼中，你已經潔白如雪，所有罪過感離開，唔再孭罪，唔再攬住佢。